你一係就揀唔好知，你跟咗之後咧，你冇得揾個真相出嚟，因為個真相你 handle 唔到㗎可能。點解你骨折嘅時候佢會咁細心照顧你啊？係咯，就因為想 control 埋條骨啊嘛。如果呢個男人啊係真係同你發生咗關係啊，你到時先籌措下自己有冇機會破壞人哋嘅家庭啦。嚟啦，喂，唔好吹水啦，開始啦，嚟，因為你排嗰第一個小玲啊，好長啊佢個故事，好。全部都長啊！今日你死梗。 OK 好，3、2、1開始。我同老公咧係網上面識嘅 SP， 識佢嗰陣咧佢係外勞嚟嘅。我哋冇開場白咩今日？唔時間唔夠啊嘛。啊小玲啦，咁佢同佢老公咧係上網識嘅 SP， 識佢嗰陣咧係外勞嚟嘅。我咧會去佢內地嘅屋企見家長啦，佢亦都會上嚟我屋企啦。佢好孝順我嘅父母嘅。咁5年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婚喎，去咗內地註冊。咁註冊嗰日咧，佢遲都唔肯入去個登記嗰度啦，跟住就喺出邊係咁食煙啊，有啲定經咁樣嘅姿勢喎。然之後咧，佢忽然同我講，佢咧喺幾年前咧同佢個 ex 註過冊嘅。佢話個原因係咧，因為佢內地嗰條村咧就賣地分錢，多一個人咧就多一份錢。咁咧佢就同個 ex 5分嘅。佢話期間咧就好少同個 ex 聯絡，直到佢註冊前一日咧，佢哋就去咗搞離婚啦。咁我知道嗰下咧就晴天霹靂啦，喊住咁走，但係佢係咁攬住留住我喎。嗰陣我都好亂啊，加埋咧我一直都好想結婚㗎。之後咧佢明顯係想用 sex 嚟留住我啦。哇！手臂咁長啊！每次咧都冇 protection 喎，咁我覺得咧佢係想有個 BB 嚟維持關係，但係其實同時咧嗰度係點樣轉接落去㗎？就地正法。係啦，佢冇 touch，即係冇唔係啊，即係佢嗰度即係結咗咯。即係佢嗰度喊住咁走啊嘛，但係佢都冇轉。都結咗㗎啦。用 sex 留住佢，直接就喺嗰度嚟啊！哦，係咯，就係哇咁啊留住，對唔住啊，我知好粗鄙，唔啱你。點解勁頭先話哇！但係我自己都想有小朋友。1年之後咧，我哋就有咗啦。但係因為疫情關係咧，佢就結束咗內地嘅生意過嚟同我生 BB 啦。咁期間咧，佢日日都愁眉苦臉喎。咁我再問佢啦，原來佢喺內地生意失敗，爭落幾十萬。最後咧，我就幫佢還清咗啦。今年係我哋嘅第10年，小朋友都3歲啦。佢係一個稱職嘅爸爸同埋女婿，但係咧之後咧我就冇再見過佢屋企人啦。佢爸爸過咗身咧，都係搞完喪禮之後先同我講。先見到爸爸。佢一直咧都話過咗去嘅嘢唔好提啦，但係咧同時咧我有時都會自己呃自己嘅，即係想知又唔夠膽面對啦。而家咧佢1個禮拜會翻2至3次內地，我屋企人咧就好好奇點解佢成日翻去啦，咁我都係 hea 答佢哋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心裏有數啊。我自己咧都就嚟40歲啦，想問下三叔，你哋覺得我有乜嘢要注意咧？因為而家咧要為小朋友着想。唔係，其實佢底蘊女就係偵探解答下佢先。底蘊佢就懷疑緊佢個真正家庭係發生緊咩故事咧？例如佢有幾多個老婆啊，甚至佢啲老豆老母係同佢咩關係等等。因為但係佢1個禮拜翻去幾次，其實佢心裏邊好懷疑啲嘢咯。喂，冇得查證喎呢啲嘢。你低溫又係懷疑，10年之後又係懷疑，仔都生埋啦，咁你懷疑到係點咧？佢又會用 sex 留住你。係咯，俾你知道個真相之後，咁佢用 sex 留翻住你。哦，你係咪特登喺度懷疑嗰陣時候，搏佢用個 sex 嚟留住你啊？咁你咪日日走出街咯，等佢個 sex 嚟留住你咯。咁你嗰個老公又會同人哋結婚嚟分家產嘅，佢都唔係一個正常嘅人嚟㗎啦。你一係就揀唔好知，你跟咗之後咧，你冇得揾個真相出嚟，因為個真相你 handle 唔到㗎可能。你都要反芻下你嘅生活，究竟你咩事？其實你都唔係好覺得呢個男人咧係可以付託終身，不過佢用 sex 留住佢。你就覺得你要結婚嘛，所以你就結婚啦。咁然後你又覺得佢用 sex 留住你，你又 work 嘅 OK 得。until 你話個老公想同你逼個仔出嚟嚟留住單婚姻，但係與此同時你自己都想生仔，所以其實你係咪想同呢個男人生仔你都唔知㗎喎。你過去嗰10年俾荷爾蒙搞到你頭暈腦脹，突然間你依家話我想嘗試清醒啦，究竟佢依家喺內地1個禮拜翻幾次做乜嘢？咁你點咧？只可以坐低同佢坦白講，喂，究竟我哋兩個發生緊咩事？嗱，我就建議你唔好搞咁多嘢，因為我又覺得咧，即係呢個用 sex 留住你嘅男人咧，佢要走嘅話咧，其實你同佢坦唔坦白，佢都走。係。佢冇話走啊，其實而家係啊，幾好啊個男人其實。好老公、好老豆、好老細。係啊，佢要好女婿、老細。佢要留咧，佢就係用呢個方法留噶啦。
我覺得你反而唔好去揾個真相喎，我覺得。冇啊個真相唔係太方便喎。冇啊，我明啊，但係問題就係佢都覺得自己我就係40歲啦。如果5年之後、10年之後我先揭發到我老公原來另一頭家，我點算咧？你而家逼自己話唔要真相咧，係好難。係，但係你而家揭發到有頭家，咁你又點咧？又如何咧係咯？你都解決唔到任何嘢你㗎選擇喎。離婚咯。咁我就用翻啲老 auntie 嗰啲説話啦。咁你咁多年都俾佢呃得啦，你而家先嚟揭穿，你好笨㗎喎。而家梗係死都唔好走啦，掠爆佢。有啲秘密俾你知，你個人生可能更冇意思。跟住係 Doris 小妹咧就嚟30歲啦，暫時冇拍拖，喺呢間公司咧就快2年啦，都做得幾得心應手，全靠我直屬領導咧好俾心機咁帶我啊！一開始咧我好感恩嘅，覺得自己遇到個好領導，有時咧會時不時主動對佢好啲啦，例如買下咖啡啊，買下手信咁。久而久之咧，大家熟咗啦，關係就越嚟越 close。佢咧就結咗婚嘅，仲有個小朋友添。聽啲同事講咧，佢屋企都幾幸福㗎。但係咧，佢依然對我好好喎。就算之後佢轉咗 team 咧，都仲係好關心我啦，又會等我收工啊 ，weekend 又會約我出去食飯睇戲啊，過時過節都會送禮物俾我添。我知道咧，其實呢個唔係正常嘅關係，但係咧到而家我哋除咗傾下偈之外咧，都冇其他越軌嘅行為。咁所以我就呃自己啦，可以繼續落去啩。但係咧。前排佢轉工啊，咁佢好忙咧，就有一段時間冇揾我，咁我咪以為大家咁咪算咯，咁我都冇煩佢啦。只不過咧嗰段時間，我發現原來自己好 sad 啊，會唔開心咯。後來咧佢應該係 settle 好啦，就揾翻我傾偈，咁但係都係日常分享嗰啲啦，都冇乜見面。但係就算只係傾偈咧，我都會即刻開心翻㗎。有時咧我唔明點解佢仲要同我 keep contact 啦，我只可以理解為大家啱傾咯，咪互相做個唞氣位咯。但係有時咧又會擔心呢一種關係可以維持幾耐咧？會唔會維持得越耐越難戒咧？之後，但係而家即刻戒嘅話，我又會好唔開心喎。其實維持落去好似都唔係好大問題啊。我咧冇諗過要破壞佢家庭㗎，但我知道呢個行為其實係唔啱，但我又控制唔到自己喎，唔知應該點樣繼續落去。溝個第二條仔得唔得啊？快啲添喎！你而家係得閒得滯啫，我睇你個款係嘛？點解唔可以寫短啲，然之後話我發姣啊？我會識幫你解決喎。你講唔係啊，喂，咪溝個第二件咯。嗱，你明知呢件係唔得㗎啦，冇好結果啊！你明知啊，你都講到明，你明知㗎啦。過去嗰20年，喂，唯一得呢個綠洲出現過下，你想去點啫？係啊，喂，我成日都建議㗎。咁你既然你過去20年都冇呢個綠洲，突然有條洲出嚟，我應該點去處理啊？我反而會識答你喎。你需要個男人啊，而家，但係未必係呢個喎。但係呢個又可以一個男人喎。但係你唔係呢一隻啊嘛。然之後你就轉成為我同佢之間好似有啲感覺啊，有啲關係，我覺得唔應該啊。就好似迪偉成日講嗰啲啦，有 drama 啦嘛。咁呢個人咪覺得好興奮咯。咁但係其實係行唔到落去啊嘛，嗰樣嘢係。同埋嗰啲矛盾俾到你咧，好 happy 嘅 drama。啊，如果戒斷嘅話，自己好唔開心喎。你維持落去其實都唔係大問題嘅。不過咧，我又冇話想話破壞佢家庭嘅。你好多呢啲矛盾俾自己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如果呢個男人啊係真係同你發生咗關係啊，你到時先籌措下自己有冇機會破壞人哋嘅家庭啦。你都未必係嗰個角色啦。講諗到自己咁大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而家就話俾你聽啦。咁我見女都係咁樣溝噶啦。呢個對佢好啲，嗰個送個禮物俾佢嘅。佢埋你，我咪嚼咯。佢唔埋你嘅咪等佢自己囉囉攣咯。你而家咪就係囉囉攣嗰個咯。佢真係一搞咗你，成件事就唔同噶啦。定係你想佢真係搞咗你啊？梗係想啦。係咯，不如高啦。你以為你可以破壞人家庭？我話你聽，個機會係細過0。跟住係喬醫師，三叔，我最近同我女朋友咧就一齊咗8年啦。最近咧我就有考慮結婚嘅，戒指所有都買晒㗎啦。但係我好驚啊，因為咧其實佢爸爸媽媽感情好差，成日都嗌交㗎。佢阿媽咧就成日指責佢老豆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。例如有一日咧，我喺佢哋屋企，佢阿爸咧就煮好晒飯等阿媽翻嚟收工食啦。阿媽一翻到嚟咧，第一時間就唉，邊有人咁切菜㗎？生活入邊咧，我同佢哋相處一齊出去，佢哋咧基本上咩都會嘈㗎，連揸車咧，佢阿媽都要喺隔離度指手畫腳啦，話呢條路點點點啊，又成日話佢老豆手車好差。咁咧我就心諗啦，喂，你自己都有車啦，一係你就揸，一係你就唔好嘈啦，咁樣會影響司機判斷㗎嘛。有一次咧，我就車佢阿媽啦，佢阿媽都係一樣啦，會叫我呢度轉左，呢度轉右，咁我急剎咗幾次，開車開到我好猛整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女朋友好好㗎，我2年前咧隻手骨折啊，佢照顧得我好好，我都好感激。但係呢2年咧一齊生活，我發現我女朋友好多時候都會好似佢阿媽咁啊，所有嘢都要按照佢嘅方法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嗌交，話我冇常識咁樣啦。例如我拆張台啦，咁因為唔夠位，咁我就直接揾即係冇放好咁拆啦，佢就會不停話我，話到我發脾氣。跟住我揸
車咧，佢又會喺隔離，每次綠燈佢都會話行得。屋企行得，屋企啲碗咧擺喺碗櫃咧一定要巡查，即係好多規矩咁樣啦。我有試過同佢溝通，但係都改變唔到。呢幾年咧我都盡量就佢，但係有時我真係好壓抑啊！唔知關唔關星座事啦？我係白羊，佢係巨蟹，網上絕對係臭蟹座啊嘛。巨蟹嘅控制欲好強，但係白羊咧就熱愛自由。我真係好驚結咗婚之後會慢慢變成佢阿爸阿媽咁啊！唔知點算好啊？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頭先讀到中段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嗰兩公婆咧對笑喎。讀嗰個同埋另外一個主持係有啊，頭先係拍咗佢哋會上樓講出嚟。梯啊，開門我都會講。好，成日都有個先知喺隔離，我都想做翻。咁你哋兩個解答先啦，不如。冇乜嘢啫嘛。我覺得呢個主角咧睇到呢樣嘢太 negative 啊，因為其實有啲 couple 咧，你控制晒嘛仲好，嗰個相處其實未必叫 negative 喺佢哋。係我好中意啦。係啊，嗱，你識老咩八婆？係，但係佢而家問題佢唔係控制晒喎，佢係干擾人喎，不停喺側邊行得喐。得咁樣嗰隻喎，即係我係最怕呢啲女人喎。但係我覺得因為人係冇辦法喎，套餐嚟嘅喎係一個。喂，即係點解你骨折嘅時候佢會咁細心照顧你啊？係咯，就因為想 control 埋你條骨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冇辦法嘅喎，你又中意佢 control 你條骨，又唔中意佢話咩叫你可以開車叫你行，所以我覺得你唔可以咁揀擇啊。好似阿迪偉咁講咧，有啲人咧係會好中意攞呢啲問題咧，其實係生活情趣嚟嘅。哎呀，我條女啊真係好鬼麻煩㗎。阿 Boo 成日開咪都話佢老婆㗎。冇，佢開咪冇，佢 off 咪講嘅啫，通常都係。咁你講，跟住你講到會講一聲，哎咁你飛鬼咗佢咯，咁佢可能會收聲，又可能會話，咁又唔係，佢有其他啲嘢就 OK 嘅。可能係一種樂趣嚟㗎，就好似爸爸媽媽一樣咁樣。可能你變成咗樂趣咧，就會大家好玩啲。你又唔好變成咗一種痛苦咯。其實你有冇直接同你女朋友傾過？即係嗱喺傾過嘅好好氣氛之下，喂，其實咧你覺得你自己平時咧太 control 我㗎？譬如有陣時有啲嘢揸車嗰時又咁。有啲人咧係好中意向外講㗎。我條女啊點麻煩一上車咩啊？咁你同佢講咧，哎呀講唔到㗎佢。咁你同我講做咩啊？唔係我哋要聽，我哋做呢啲。如果呢個叫咩啊？阿喬醫師，如果你真係咁嘅話咧，你就要考慮下自己咁嘅行徑去維係一段感情啱唔啱啊？因為如果你覺得係咁大問題，最親嗰個你都唔肯講或者唔敢講、唔嘗試講嘅話，不如試下咯。即係我哋兩個相處可唔可以唔好咁咧？譬如我揸車嗰時，你真係盡量唔好出聲，我真係行錯路你先屌啊！咁你要呢啲係夜晚提出㗎咯，賤啦。唔係第1、2、3次㗎。好，佢呢個係條女原來係 control freak，你叫佢翻屋企 eat shit。最後係大叔控啊！話說咧，小妹30歲，有一個拍咗7年拖嘅男朋友，大家一直相親相愛，平平淡淡，大家都有共識唔結婚。今年年初咧，我發現自己對課外活動班其中一個男仔有好感啊！我好主動咁約佢出街去睇戲啦。喂啊，聽認真啲啦，你哋。我好認真㗎，好兩個白工衰啫嘛。俾人笑啦，課外活動嘅佢哋。係咯，課外活動。某一日，我哋唔小心上咗床，無論係 sex 方面，跌落張床度，跌咗落去啊？跌咗入去啊？無論係 sex 方面定係性格都好夾。佢知我有男朋友嘅，大家都想 keep 住呢一個關係。我哋年齡相差20年啦，佢好縱容我嘅，成日當我小朋友咁錫，我都好 enjoy。呢種感覺咧係7年嘅男朋友俾唔到我嘅。想問幾樣嘢：一，到底我應該 keep 住呢段關係嗎？應該。因為是但放棄一段咧，我都唔捨得同埋驚對兩個男人有影響。唔會。咁大愛啊！我點做先好啊？你梗係要晒啦！你30歲啊嘛，未玩過呢啲啊嘛。最大嘅問題就係玩下玩下會冇咗個男朋友啊嘛。但係你30歲啫嘛，你咪識過下一個咯。唔通我叫你而家回頭是岸啦，翻去男朋友身邊啦，係出嚟咁樣沉淪欲海咧係唔啱㗎。你得咩？你唔得啊！會唔會有機會同咗個阿叔一齊喺最後？唔會，我係個叔話俾你聽，玩夠你就走。咁你進取阿叔喎，如果你就認為佢 sex 嗰方面好啲，即係 expect 你意思係好過你男朋友啦。咁亦都話俾你聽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你阿媽煮炒緊飯嗰陣時，炒緊餸嗰時喺廚房咧偷食嗰啖特別好食嘅。所以咧呢度你無端俾多好多分嘅，即係嗰個偷情感過癮好多。但係未必嘅，可能真係有啲阿叔啲性技巧係比過你男朋友嗰啲死嚟嗰啲好嘅。咁好似呢個叔叔咁話齋啦。咁如果你同佢 sex 係好嘅，扯到佢乾。咁咧就走咯。唔係啊，真係㗎，你盡情享受先啦。因為你呢個年紀，你俾荷爾蒙控制咧，不如真係小心啲玩探究，或者覺得會真係唔對路啦，先問啦。你要承受 end up 可能崩頭壓裂㗎，你係啊。但係個遊戲係好玩㗎。好玩㗎，劈車都好玩嘅速度感咧，炒車會死咁解，你自己諗下。係啊，呢個比喻幾好。好嘛 ，keep 住個男友同 SP， 咁先叫做 c'est la vie。黐線。想揾三叔傾偈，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。